大家好，我哋呢個 channel 叫做我有嘢講，我係 Coco， 我係阿 Wing。咁啊，其實點解會整呢個咁啊 channel 呢？就係因為姜濤啦，就意外墮海呢個新聞之後，我呢就瘋狂咁睇 YouTube 嘅唔同嘅 YouTuber， 睇下佢哋講啲乜嘢。你有冇睇？我有睇啊，我都睇咗幾多。咁 overall 我覺得佢哋嘅幾正面嘅，算正面啊，都正路下嘅，全部都幾客觀咁樣係去分析嘅。係。咁所以我覺得，佢哋講得咁我哋都講得啦。係咯，因為我哋點解我哋唔覺得啊？因為我哋嘅身份就係姜糖啊嘛。不如講下我哋點樣入坑先啦。你講，我講，你講先。我 Coco 講先。嗰陣時係睇全民造星咧，點解會睇全民造星咧？就係因為我睇到個報導，就話阿劉美君話：哇！呢個節目係選啲新嘅男仔嘅歌星嘅，咁咧就話佢哋成日喊，我就睇到呢單新聞啫，我就覺得咁搞笑，成班男仔成日喊，咁我就所以第一集開始我已經坐定定去睇下呢班人點解成日喊。係。咁然之後，當然見到呢個之前騎騎咧咧真係笑爆嘴啦，即係當笑片咁睇啦。跟住睇到99號就冇辦法啦，即刻。但係你係第一眼就梗係啦，因為根本佢係真係最正啊嘛。冇錯。咁我同你一樣咯，我都係基本上係講到99號，佢一出嚟，哇！大佬一開口第一句，即係其實係未唱歌咯，講真。即係已經係有好感咯，係好早期就已經。Actually，佢係有一個介紹佢哋嗰時都未播添㗎，我記得係全部99個出嚟，跟住佢係有特別介紹佢嘅，即係我記得喺個商場係啦嘛，即係蔡之係有講話即係好多人都中意佢啊咁樣，即係嗰陣時已經留咗有印象嘅。咁當然其實佢真係過五關斬六將。佢嘅技藝根本係毋庸置疑，啲網民如果話佢唔識唱歌、唔識跳舞、唔知乜乜乜，你嘥氣啦你做俾我睇啊！佢可以打贏98個人，咁佢點樣可以係唔得咧？即係唔得都有個譜咯。咪就係咯。不如講下我哋點樣即係收到呢個消息係有啲乜嘢呢單新聞嘅有咩感覺啦？咁我當時咧，我係坐緊車嘅。咁我就喺度碌緊 thread， 喺度食緊花生，一路食花生。食咩花生先？食人哋啲花生咯，任何其他人啲花生咯。咁樣食下食咗自己個偶像嘅花生，然後就係完全係唔敢相信啦。但係你睇到個係咩？我見到嗰個係100毛嗰個，喺個黑白佢用佢 concert 相，然後寫住話姜濤墮海。唔知，但係佢係好話佢獲救而係清醒嘅，係好明顯。我知道個信息就係佢跌咗落海，然後佢係被救，而佢係冇事嘅，因為佢係清醒嘅。嗰刻咧，我完全係覺得我係相信咗佢。我嗰刻我覺得好內疚啊，因為我係即刻相信咗佢係自己跳落去嘅。然後我就覺得原來佢咁唔開心，我哋都唔知嘅。即係我覺得，然後我自己就話我唔會再笑佢噶啦。咁然後跟住我就係啦，好快脆啊！其實今次花姐嗰啲反應咧都好，即係好快 post 咗個 IG 咧，就話佢係即係阿姜自己講話佢冇事啊嘛。咁我就即刻定晒啦，因為嗰個 message 係好阿姜嘅語氣啦。然後佢話佢聽，即係好似即係佢係，總之就係佢完全冇嘢。然後好快，阿姜就俾個手指，然後就話 I'm fine 係咪？係咪佢係咪講話 I'm fine？咁我就見到個手指，我係好心痛咯。我覺得有啲即係一嚟係放心嘅，放心即係起碼見到手指啊，隻手指又冇穿冇爛咁樣。然後，但係我覺得一個人經歷咁大嘅災劫，佢緊張嘅就係同佢啲堂去報平安咯。即係
戥佢好心痛。係。咁你咧？我就比較遲啊，即係都係睇啲 TG 人哋 send 出嚟。咁我第一個反應就係、Oh my， 即係 Oh my God 咁啦。咁但係咧，我睇翻我覆翻人哋講咩咧，我係即刻話我唔信佢會跳海，冇可能。即係我嘅反應係即係好開頭，好 instinct 就係覺得係佢冇可能嘅，因為即係我覺得佢唔會咯。佢呢排成日咁開心打波，又唔係有咩大新聞，即係佢之前都好似無端端做乜要話佢，即係做乜會無端端咁咧？即係我理解唔到，亦都覺得佢唔會咯。即係我係打死都唔信。係咁，我即係睇到花姐嗰個 message 話係意外咧，咁係我就覺得哇，真係即係第一個感覺就係做乜咁鬼論盡。係，跟住我又就發我喺度講咩？我就係話真係可以咁論盡嘅咩？即係有個人，即係我之後我即係一路喺度講嘅話，我就咁論盡，即係點可以論盡到咁嘅大佬？即係我自己都係話可能真係試過，即係我都真係有咁樣去講，因為我係想像唔到佢會自己去跳落去咯。我覺得冇乜可能咯，真係。好彩佢，但係咧之後就真係好擔心佢個樣會點咧？喂大佬，因為我有啊，因為佢第二日 fans meet 啊嘛，我就即刻真係好有少少驚佢出嚟嗰樣會係好頹喪啊，好沮喪啊，好咩啊，定點咧？咁所以當見到佢 fans meet，即係佢去決定話我嗰日都一定要出現咧，其實課堂嚟講係一個好大嘅舒口氣嘅，因為見到佢都 OK 咁樣。係，即係當然佢都係，即係都係想佢休息，但係見到佢亦都係我哋好想見到佢而家點樣。係，同埋即係我真係覺得佢好叻仔咯，即係佢嗰個記者嗰個博咪，即係佢啱啱發生咗咁大件事，你要佢對住傳媒，而佢係一個咁 I 嘅人。係。佢做得好咯，佢真係，同埋你感覺到佢個人嗰種誠懇。係，其實就係點解咁多人中意佢，就係呢一種，就係呢一度。但係真係大家同佢經歷咧，實在太多震撼彈咧，令到咧見到呢一壇嘢咧，個震撼彈雖然係大咧，但係因為我哋已經經歷過，都頂到。係啊，個心理負荷已經係高過人哋噶啦，即係佢自己高啦。但係連我哋經歷咗咁多高高低低咁多大鑊嘢，我哋都覺得個心係真係係咯，即係強大過其他人嘅，真係。係，其實即係姜濤有咁高嘅知名度，有咁多人中意，都係即係啲糖幫咗佢好多好多，絕對係啦，即係冇糖根本就冇佢啦，絕對啦。就係講叱咤嗰度咯，因為嗰個投票係蒙着嘴，其實當時香港都冇人聽嘅。其實做咗好多宣傳，揾咗好多啲明星同 KOL 同佢玩，但唔紅㗎首歌，其實唔紅啊，唔知點解。但係就因為疫情，時勢造英雄，冇現場觀眾投我最喜愛。咁咪可以網上啲糖就把握咗呢個機會，亦都發力，亦都做到，竟然可以令到攞埋獎。而係因為當時根本冇人聽廣東歌啊嘛，都冇人理個樂壇。係唔好咁講，少啫，少唔係冇，少係少，係咯。咁跟住佢其實一路以嚟。即係坊間，我覺得係大部分人對佢個眼光都係即係覺得佢係個天之驕子嘅，覺得佢所有人都中意佢嘅，佢做乜都中意佢嘅。當時嘅負面嘅聲音好少，差唔多係冇嘅，係會有人質疑點解佢會攞獎嗰啲咯，嗰啲咩姜濤現象啊乜嘢成，但係你話好實際嘅一啲haters 咧少嘅。但係即係真係喺佢哋最高峰，好可惜就係發生咗嗰個演唱會嘅意外啦。咁即係當時啲人係好嬲佢哋公司，同時間亦都開始去踩佢哋啦。咁然後同埋亦都開咗關啦。亦都開咗關。咁跟住仲要禍不單行，佢仲要發生咗嗰個
打籃球個腳傷意外，然後再加埋叱咤嘅表演，就令到啲 haters 咧就無限放大咯。無限放大。咁但係即係我自己就會覺得，其實作為姜濤，佢都係好難，佢個心理狀況係點咧？即係佢自我價值啊，佢會覺得自己係喺一個好高嘅位置啊！你咁多 fans 咁中意你，定係會放自己係喺 haters 眼中嗰種又唔唱得歌，又唔跳舞跳得舞唔好嘅嗰個姜濤咧？即係我自己覺得啊，我覺得佢已經跨越咗。我覺得佢曾經係會好質疑，但係我覺得而家喺呢一個 moment，佢應該已經過咗，即係佢應該已經係覺得我係做俾中意我嘅人睇，我希望佢係咁樣啦。而佢會努力去令其他人取悅其他人，但係取悅唔到佢都冇辦法㗎。但我覺得即係1月1佢喺度話啲人即係佢攞獎嘅時候係驚啲人鬧佢，即係叫啲人唔好鬧佢。即係嗰刻係有啲 sad， 真係其實係幾 sad 嘅。但係我覺得而家你過咗幾個月，佢會唔會即係已經諗通咗？我會希望佢係諗通咗。同埋即係我覺得姜濤係好特別嘅。其實喺以前好多嘅例子啦，都係有啲明星係突然間好紅，爆紅，然後好快就落㗎嘛，曇花一現，好多。即係本來係話最受歡迎，然之後突然間已經係當你係突然間正係好似路人甲咁咯，係咯，真係咯。但係姜濤好嘢就好嘢在，即係佢發生咗咁多事，佢啲糖真係對佢不離不棄。咁當然可能會有啲人喺中間開咗啦，當然啦，唔出奇啦。因為係留翻喺度嘅人仲係好多仲係好多。而呢一班人其實真係要研究下佢心態，包括我哋。即係其實佢可能已經佢可能即係或者係即係好多人好中意講佢身形啊。咁事實上佢係因為個腳傷各樣係嘅，係嘅。咁但係呢班人係唔介意喎，仍然係好中意佢喎。介唔介意？即係譬如你問我咧，我都係外貌協會嘅都副會長啦，或者我唔會話介意啦。即係我會係覺得，唉，如果佢希望佢，我希望佢會瘦啲啦。咁但係我其實咧，佢呢單墮海之前咧，我係介意多啲嘅。但係呢單嘢之後，我就覺得其實係冇嘢咯。即係咁，其實最緊要係開心係咯。即係我會覺得佢開心，最緊要佢開心啫。開心健康，但係所有糖嘅願望就係希望佢健康快樂。即係你真係唔需要俾自己任何壓力啊！我哋最想你就只係咁啫，我唔想佢喺我哋面前撐或者係點樣。係咁啲人咧係好得意啊！即係佢覺得姜糖咧，全部人係一樣嘅，一竹篙打一船人。大佬啊，幾萬人，你點樣可以話姜糖就係咁噶啦？你不如話你中國人係咁噶啦，你香港人係咁噶啦，你即係你人就係好人就係咁噶啦 stereotype， 真係唔掂咯，大佬。但係以我識嘅姜糖都好多唔同嘅人。唔同嘅 background 同埋唔同嘅年紀，真係3歲到90，我真係識得90歲，亦都識得真係6、7歲，係咯，都係非常非常之中意佢。咁確實最多係 auntie 級嘅，真嘅呢個媽媽級，點解咧？因為我哋都係媽媽級界別，我哋呢個界別。咁其實我覺得佢點解會有班咁黐線中堅？其中一個原因，因為佢首先佢係真人 show 選手 show 啦，咁你 kind of 已經覺得佢好似係一個你識嘅人，而呢個你識嘅人，你一路睇住佢大，睇住佢成長，一路去做，好似一個未見過世面嘅人，慢慢見到佢，哇！隻眼放眼咗更多嘢，睇到更多嘢。即係戥佢開心，同埋好多綜藝，你就會見到佢個人係點，你又覺得佢好過癮啊，好得意啊，同埋同佢即係經歷咗好多嘢。我好記得咧，佢哋參加緊全民造星嗰陣時咧，我第一次見到佢哋有一個報紙嘅訪問，嗰陣時係未選冠軍嗰啲嘅，
係十強嘅應該係。我覺得嗰份報紙好珍貴咯，我係真係有 keep 住，因為我覺得佢哋真係有人訪問佢哋，佢係真係會做明星噶啦，真係好神奇。然後我覺得哇，佢第一次乜嘢？佢第一次有廣告啊！佢第一次乜乜，真係同佢經歷過好多第一次。真係睇住個真係好似個仔咁啦，即係好似好誇張咁，但係佢會令到你好牽掛，即係佢有呢一種能力令我咧 at least 係真係會爬起身去睇佢啲嘢。我心諗我做緊乜嘢啊？但係點解我會爬咗起身㗎？真係好奇怪咯。但係佢就有呢個能力係令你覺得佢真係家人，即係真係好似屋企人，你先會對佢咁瘋着緊。唔係嗱，你 fans 多係一件事，好多人啲 fans 咧都可以好多，但係我想話姜濤嘅 fans 嘅瘋狂程度係我諗即係唔敢講，即係第一都一定第二㗎啦，真係太誇張。即係比如今次佢啱啱去巴黎嘅呢一個fashion show 啦 cancel 嘅 event 啦，我哋身邊識得嘅糖，從世界各地嘅糖，即係見到有英國啦、美國啦、加拿大啦、馬來西亞啦、香港啦，係有好多 fans 專程一早買機票 book 酒店，就係為咗去睇姜濤，支持佢去巴黎時裝 show cancel 呢個 event。即係呢班人係俾咁多錢，俾佢嘅假期，俾佢嘅時間，係去睇咩呢？就係、唔知睇唔睇到添？唔知睇唔睇到嘅，真係㗎。接機嘅幾秒鐘，亦都你接機幾秒鐘，佢出嚟就幾秒啫，但係你喺嗰度係等幾個鐘㗎嘛，甚至乎我唔知有幾耐啦。然後佢 fashion show，你唔係有飛入去一齊睇喎，佢亦都唔係一個室外嘅 event， 唔知㗎嘛，唔知啊，所有都係唔知嘅。你係喺出邊睇佢落車揮手行入去，然後佢完咗個 event 行翻出嚟揮手，之前係冇揮手添啊，真係啊，入去咗先冇啦，係揮手。咁當然即係姜濤都係非常之 nice， 係即係照顧到佢嘅 fans 咧，即係有出嚟係多謝佢哋。咁即係嗰個時間咁短，我講緊唔係睇一場演唱會喎，你唔係機票酒店去睇佢一場演唱會喎，你係機場酒店去同佢揮手喎。嗰個 point 就係話姜，我哋喺度啊，你唔使驚咁樣，即係我哋喺度支持你。呢一個支持又翻返去個 point，點解有佢嘅 fans 係好多年齡層係會偏可以大啲，係因為呢班人先財務自由啊嘛，想點就點啊嘛。如果你係十零歲嗰啲，你真係可以咩？你飛到咩？即係你阿媽俾你啊？唔得噶嘛。但唔係喎，我自己賺錢我唔去得啊，係咪先？冇錯，所以我真係覺得即係啲糖係錫佢錫到好燶緊要。咁當然係好錫佢，但係 on the flip side 啦，即係其實呢一樣當然佢姜濤係會想睇到你哋喺現場支持佢，但係譬如佢一落機見到啲 fans， 其實我覺得佢亦都係俾咗佢壓力。係嘅，係。所以佢係長期處於一個矛盾嘅狀態。係啊。佢好需要呢班人係支持佢，但係同一時間呢班人亦都係俾到好多壓力佢，所以佢個內心掙扎，我真係我唔敢想像佢見到你哋好開心，但係佢又好驚，你哋唔好咁嘈，即係佢有嗰種心裡面嘅掙扎，其實好 Q 嘅呢個就，但係即係佢真係我係好想拆開佢個腦睇下，究竟你而家係諗緊咩嘅咧？同埋我真覺得佢今次呢個時裝週佢嘅表現，我真係覺得係超班200分咯，300。喂，你點可以想像一個人2日之前係跌咗落水，唔係跌咗落泳池喎，係跌咗落海維多利亞港一個極大風浪。你見到嗰條片，雖然我唔會睇大台，但係嗰條片實在令我太過即係哇，真係好感恩佢係 still alive，真係咯。有乜可能真係？佢
佢咁快有架船，佢咁快又可以有個水泡俾佢，而佢亦都可以撐得住，同埋冇 panic 到浸咗落去，然後咁快有隻船去救佢，仲要冇撞親塊靚面。咪咯冇錯，喂大佬一個浪冚埋嚟，好即係你真係好難講，可以真係啊，係咯，好感恩。然後2日之後，佢講第二晚已經搭飛機，已經係誇張啦。然後出席芭蕾，仲靚仔到咁靚仔嘅，好靚仔。跟住最離譜就係、其實香港一個咁細嘅城市，全球有咁多知名嘅藝人 KOL whatever， 姜濤係坐喺 cancel 嘅主家席，真係好癲啊！呢件事係發生咩事啊？而點解咧？唔知喎點解？就係因為佢啲 fans 係啦，你要真係要講係啦。佢啲 fans 一落即係跟住佢去巴黎，一落機擺低個行李就去 cancel 掃貨，狂掃點啊？有幾多啲 fans 係會癲到呢個程度？我真係可能孤陋寡聞啦，我唔知啊。但係我可以幾肯定，唔多咯，唔多。姜濤啲姜糖呢個消費指數應該都已經係總部已經係即係 aware 得好緊要，肯定。真係所以你做生意㗎嘛，都係睇錢啫。啲 haters 可以講到佢一文不值 ，at the same time 佢個 value 就係咁高咯。係啊。你啲人咪講咯，笑咯，你咪笑咯，你笑完，你做唔做咩？咪就好似啲人話，哎呀佢喺度話佢跳舞又呢樣啊，唱歌又呢樣啊，跟住又話唔掂啊，點樣唔掂啊？你唱俾我聽，你跳俾我睇先啦，即係老實講，佢打敗咗98個選手，佢先至可以攞到佢嘅冠軍。你估流㗎大佬啊？係咯，同埋佢呢solo 演唱會之後，佢唱功真係好咗好多。咁然後啲人咧一路 comment 咧就話雖然咧佢嘅唱歌咧又唔夠好，跳舞又唔夠好，blah blah blah，即係去 start 佢哋個 comment。我心諗乜嘢啊？真唔知講乜？我真係唔知你講乜。你有冇睇㗎究竟 ？OK， 你或者你唔係你杯茶咯，唔係你杯茶咯，最只可以話，但係你唔可以話佢差咯。我絕對冇可能真係冇可能嘅。即係佢唱歌係以前就驚，即係 live 就真係心驚膽跳，而家完全係冇問題。尤其是慢歌，我覺得係啊，真係好聽喎，好聽。你唱俾我聽啦，真係啲 hater 真係唔該你。之後想講下以前嘅傳媒同埋而家嘅傳媒嘅分別，就係以前你追啲明星歌星咧，佢哋係冇渠道俾佢哋講佢自己嘅嘢嘅，佢哋要約記者出嚟咯。係啦，所以就要同啲記者 friend，跟住如果唔 friend 就真係寫死你啦，因為佢支筆喺人哋嗰度啊嘛。咁但係我覺得而家就係、如果你係有個即係你 IG 或者 Facebook 或者乜嘢，自己可以講翻自己嘅嘢咧，其實我覺得仲直接啦，仲直接同埋對佢係有利嘅。但係呢個有利咧就係全部人嘅，因為變咗全部人都係傳媒啦。我同你咁阿茂阿秀咁又講一樣嘢，又會有人聽喎，又有可能人哋話邊個講乜嘢，咁嗰邊個係邊個啫？即係邊個啫？但係傳媒就會 quote 咗話姜糖話乜，然之後就大標題喎，咁任何人咁都係新聞嚟，咁都係新聞，咁得閒嘅，即係咪好易做？你做傳媒咪好易做，因為你就咁坐喺個冷氣房度抄，咪係咯？啫嘛，而家即係好搞笑咯。但係我呢個點係我覺得而家嘅藝人對佢哋係有利嘅呢件事，因為佢真係可以I'm fine， 即係佢可以講 I'm fine， 而真係你見到佢隻手指啊嘛，大佬係咪？係。我哋今日都講咗好耐啦，冇氣啦講得。係啊，我想講咧，最後咧，我係好希望所有嘅姜糖都可以即係沉一沉氣先，聽姜講啦，靜一靜啦，掂啊，大佬啊！即係其實啲嘢完咗就完咗啦，咁就出少句聲當幫忙。
係啊，另外就真係我覺得姜今次真係大難不死，必有後福，佢一定之後會更加更加好更加好。